好啦，今日咧慈姐面對面咧就係要同阿 Lori 面對面嘅，Hi，Hello。我哋今日咧首先要多謝阿 Della Beauty 呢一個咁靚嘅 sofa 舒服嘅位，俾我哋咧嚟傾偈啫。我哋今日唔係嚟做 treatment，雖然平時都會嚟，係嘛？係咪有咗更多機會去扮靚？更加貪靚比以前，因為以前拍節目，再之前嘅你可能唔會話點化妝咁噶嘛。以前會話係注重形象多啲啦，但係而家係真係會想再靚啲，再 keep 得住。畢竟真係節目出街之後啦，跟住再加埋鯊魚 baby 嘅二次嘅評述之後，令到喺條街度係更加多人會認得我嘅。即係可能以前節目出咗之後係一啲姐姐啊、auntie 啊會比較多嘅，咁你就會見到我就會擘大對眼，然之後就會興奮地問可唔可以影相啦。咁但係而家係可能係跟住播車上一齊出 trip，姐姐都多啊，姐姐多啊。哦 ，OK。咁跟住就會係多謝每一個揾我影過相嘅你。跟住就會係去到上海同北京啦，即係都會撞到有啲朋友仔都話哦，你就係拍過嗰個聯綜嘅 Lori 咁樣。佢哋有啲未必記得個名嘅，但係都會認得我個樣咁樣，就覺得都係保持翻個形象少少會好啲，而一個偶像包袱越嚟越重。喺內地嘅人會叫你 Lori 多定阿三哥多咧？不過阿三哥好後期啦，最後呢幾個月啫。呢幾個月先而家。你上海去咗半日啫喎。係啊，我去咗20個鐘都唔夠，我原本係都撞到人認得。我原先係 plan 去可能一日多啲，晏晝先走嘅，但係因為佢哋你知國內嘅航班對日本嘅航班有少少更改，咁所以我就早咗半日走，所以我係去到啦，去咗外灘一陣啦，跟住之後就去飲酒啦，諗住即係去飲2杯咁樣，咁跟住第二朝。我原本仲記住原先嗰個上機時間，跟住好彩係我嗰個手機咧，佢會話俾我聽，我提早3個鐘嘅前會話俾我聽。跟住我起身嘅時候心諗死緊啊，因為我係瞓覺嘅時候醉咗翻到酒店啦，攤咗喺度，跟住冇校鬧鐘，我就係靠嗰下叮叮，跟住就嘈醒咗。但係好彩講得切，即係佢係提咗3個鐘嘅。係，我就即刻 call 車冇理，但係由得佢等，跟住就沖個涼就出發。所以其實你只係去咗上海1晚啫，係1晚咋，係加埋個瞓覺得1晚啫。哦，咁其實你覺得嗱，Boyskation 係咪都帶俾你好多唔同嘅經歷咧？嗱，我哋差唔多拍完都2年啦，我哋係24年4、5月拍完噶嘛，咁而家已經26年啦。你覺得呢2年嘅轉變係點啊？呢2年嘅轉變係我自己會我買少咗衫。哦，即係多咗 sponsor 衫。係啦。OK。咁啱。咁 National Geographic 啊講得嘅係。咁跟住就會係哇！呢個我要諗啊，你呢段可能要快進1.5倍，等先我自己嘅變化。即係唔關衫嘅 sponsor 或者美容事，即係其他你自己內心啊睇嘢啊有冇啲啟發啊？對於屋企啊感情啊咁，應該都有㗎嘛？感情方面都會有嘅，即係學識咗唔好咁衝咯，唔好咁戀愛腦咯，係啦。因為我以前都係一個好容易會感受到人哋或者感受自己嘅感覺比較多，咁但係會好少慢慢去分析每一件事背後，或者多咗企喺人哋角度去睇咯，係咁樣會令到每一段關係都會好啲。畢竟就係每個人有自己唔同嘅諗法，咁所以對於處理感情，以前同而家係有啲分別嘅，雖然都仲係好黐身嘅。咁講感情先咧，你其實嗱咁多個仔仔拍完個節目之後，咁啊除咗成功 pair up 嗰對啊醫寶同埋 Jusco， 咁其實全部都係單身噶嘛。咁隔咗一陣咧，就開始都有人拍拖啦。我諗 Jason 係最快一個嘅，你快啲定 Jason 快啲咧？我都唔記得咗。佢好快翻嚟，我諗1個月到嘅咋。我哋幾時翻嚟啊？我哋翻嚟係3月拍咗1個禮拜翻嚟啦，但係真正拍完嘅節目係4月尾，4月30號拍 finale 嘅。咁5月已經係 free 㗎啦，個節目完咗㗎啦。佢好快㗎啦，佢翻嚟5月到已經拍拖。哦，你都差不多。冇記錯，我係年尾先一齊嘅。哦 ，OK。係。咁我認識而家另外一半嘅時候，我同佢講話，我去咗巴黎拍咗個旅遊節目㗎咋。哦，佢唔知係個 dating show。佢唔知啊。
直至到出街先知，唔係後尾佢都有見過我哋嘅。佢後尾係有知道嘅，但係慢慢滲啲俾佢知咯。哦，即係費事嚇親佢。同埋即係咁，我都簽咗保密協議㗎嘛，我唔可以隨便話俾人聽㗎嘛。even 佢我另一半都。咁你就乖啦，唔係個個都咁做㗎。我係最守規矩㗎，由頭到尾我都係最守規矩㗎。呢個我都同意嘅，佢真係好守規矩，好聽話嘅，係真係讚你啊！咁跟住咧，咁佢到佢知道咗之後，佢有冇啲咩反應，或者其實都 OK 啊？橫掂你而家同我一齊咯，之前發生乜事都唔驚。佢都笑你。咁佢睇翻個節目嘅時候會點啊？佢就會默默喺度寫小氣簿咯，佢自己。咁佢有冇會唔中意 iPhone 啊？唔講得就算啦。呢個我太主觀啦，我哋都好少提呢個名。唔係啊，你最近 story 先睇佢。係啊。係咯。佢就我哋一齊睇嘅，即係我哋一間屋三個人一齊睇。佢講緊睇另外一個 dating show The Boyfriend 2係。係啦，咁我哋睇到嗰段就係，哇！你即係佢講有冇咩感受啊你？跟住我先至回帶翻幾秒，其實我都唔係好 pay 即係擺俾太多 attention 落去佢哋講嘅嘢度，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嗰個成面鬍鬚嗰個人。OK，係即嗰個 mix 係 William 係啦，所以我冇乜點樣 pay attention to 佢呢個位。咁跟住就但係佢就提醒咗我要睇，跟住我就我有聽過類似嘅説話喎。咁我都覺得即係睇翻，即係如果即係我抽翻自己睇自己嘅節目入邊啦，同我自己睇其他人睇節目入邊，我都會覺得又好似係喎，佢又真係嚟得有啲激烈喎，咁樣就會覺得都係嘅。所以當日可能係啲觀眾都係咁樣睇你係嘛？唔緊要啦，佢哋睇到好多，已經好開心。喂，當你自己都做過 dating show 去睇另外一個 dating show，你感覺係點？我會睇多咗人哋即係佢哋之間嗰啲微表情，即係嗱攝影組想你睇到嘅嘢係可能係一個嘅畫面入邊嘅左邊，咁但係我想睇嘅喺右邊，就係咧佢哋嗰啲其他人嘅反應。其他人如果我中意嗰條仔喺隔離俾第二條仔 flirt 緊，跟住佢又好似受 flirt 咁樣，我最中意睇嗰啲，跟住或者係咁我哋都有好多。我哋都有嘅。嗱，第一個剪輯係即係佢要擺主線係大家嘅感情線，嗰啲吃瓜位係真係冇乜嘅。嗱，鯊魚 baby 係做到呢個點嘅，咁但係鯊魚 baby 又係用翻我哋嗰啲片，不過誇張咗。所以我就係成日都好想你將嗰啲剪咗出嚟，即係我想講漏網之魚。我哋拍咗咁多個鐘，佢就係每幾日剪20分鐘出嚟，所以你諗下幾辛苦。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同埋如果佢可以再多10集嘅話，我相信。咁就好似 The Boyfriend 咁咯，即係日日都喺度坐喺度唔知做乜，佢哋真係有時喺度坐喺度影住佢哋唔知做乜咁樣喎。唔係啊，嗰啲先最多嘢睇啊。唔係嗱，身為局中人可能係，但係局外人，我唔知，我覺得佢即係我始終覺得日本呢個版本係拖得太長，我覺得拖得太長2個月喎。咁當然嗱，當日你哋邊個可以請2個月假去巴黎拍？冇可能嘅事，我都冇呢個 budget，但係 Netflix 有啊嘛。今次 budget 幾大啊？佢哋仲突然間去二世古又去玩下，佢今日個旅遊特輯嚟嘅，今次又去阿寒湖，去咗咩川路，去咗好多地方。佢哋之後個 sponsor 啲成版，係佢今次係有晒 budget嘅，根本就唔係靠賣咖啡嚟維生，等咗幾千日圓，咁多人點食飯？佢哋上一集係講緊要維生㗎嘛，我哋唔夠錢買你嘅雞肉啊咁樣，跟住今集係冇咗啦，冇呢個問題，間屋又靚咗好多啦。唉，咁我哋要睇餸食飯啊嘛，已經好好啦。咪講翻先，OK，講翻你男朋友同你咁啊，你覺得個節目仲帶到俾你喺處理呢段新嘅關係有啲咩嘅啟發？仲有冇？除咗你識得照顧人哋嘅感受多啲，我都識照顧咗自己嘅感受多啲。因為節目出咗街之後，啲人好多會覺得喂 Lori 你要愛惜下自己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咯，就係要平衡翻兩邊，其實就已經好夠。即係你唔可以完全睇晒自己，亦都唔可以完全睇晒對方。如果唔係就會，即係你自己都冇咗個 balance 嘅時候，你好難去 join 另外一個天平，即係天秤咁樣去做。就係呢個位係即係多謝咁多位幕後嘅聲音。就我哋嘅單頭訪問嘅時候，都即係梳理咗好多唔同呢方面嘅嘢，所以暫時都未遇到啲咩大 challenge。不過都要讚下你另一半啦。其實佢
佢都好融入我哋嘅圈子啦，你好快帶佢出嚟同我哋認識，咁同埋有時佢仲充當我哋嘅助手啊。其實我哋北京有啲嘢佢幫我哋拍啊咁，我覺得佢好支持你，即係好多方面嘅，即係你想做嘅嘢其實我唔知啦，但係起碼喺我哋面前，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即係 support 你咯。係㗎，係㗎，佢都幾支持我哋嘅，即係我啦，或者我哋嘅成長啦，就係譬如拼多又嚟啦，係咯，好多地方我哋一齊出現啊。係啦，譬如佢會幫手揸下機拍相，影下啲花絮啊，有陣時會幫我爭取多啲鏡頭，就多啲影我啦，跟住之後就剪埋，跟住俾埋編輯，即係俾整。原來已經做咗手腳嘅。跟住你唔覺得你想靚咗咩？而家多有個人專係幫你影。係啊，所以我唔使 screen 而家，佢幫我 screen 晒。你而家嗰啲相幾靚？不過佢有時會覺得我好睇嘅位係我都唔係幾同意嘅，即每個人睇唔同嘅。嗰啲咧你慣咗，譬如我夠覺得我自己某個樣好睇，可能你覺得啫，唔一定要咁嘅樣啫。我今日都係冇化妝，所以我都係 OK。咁屋企人咧，之前你媽媽就幾反對你參加，所以你變成我都要用好多力氣去爭取你係最後一個參加 Boys Station 2。咁而家搞咗2年啦，你媽媽又點睇？即係成件事咧出晒街啦，佢應該身邊識嘅人睇嘅人都已經知道晒㗎啦。我又冇咗個動力去同佢深即 deep talk 呢件事。OK。係啦，不過就係返屋企都仍然 keep 住有靚湯飲嘅，咁我都仲未係一個衰仔嚟，我相信。唔會，我覺得你哋好感情啊！你又同佢去日本玩啊，即係你哋之間嘅 bonding 都幾好咯。係啊，我即係唔係話上海嘅，上海之前其實我係我太遲買機票啦，咁但我又想 join，咁所以我就買一張會轉機嘅機票，特登停一停上海。咁其實我都想見識下上海嘅，咁但係就係咯，無奈俾個機票再一改再改啦，咁所以改到斷咗。咁但係我係在此之前就係同我媽去咗呢一個福岡，跟住同我哥一齊揸車周圍去咁樣。你阿媽嗰陣時有冇睇完成個節目？佢一定有睇晒啦。咁佢有冇好緊張你喺裏邊嘅發展，或者即係譬如戥你唔抵啊之類咁樣？佢本身話唔睇嘅，佢本身我爹哋都話唔睇嘅。跟住有一次我食完飯翻屋企之後，佢就話：唉，做咩啫你？個時間仔對你都唔好，即係自己自不然流露咗出嚟透露，你都冇提啊嘛？係佢自爆咗啦，佢話個時間仔對我唔好，係我都覺得係。OK。佢之後我覺得佢之後有良心發現嘅，佢對我好咗嘅。咁都係嗰個階段嗰下啫。好啦，咁啊講下呢一年你有咩展望啊？譬如有啲工作上有冇啲咩變化，或者有啲新嘅嘢諗到啊？變化都唔大㗎啦，工作都係 keep 住，都係要揾錢嘅。咁但係就想讀多啲書，即係會想讀翻個課程，或者係譬如想讀個商業上嘅管理。係啦，即係我覺得人到呢個年紀都係要向住 mid level 或者 high level。Kurt 都想讀 MBA 喎。哇！我覺得佢想啊，佢而家考緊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 perfect 嘅年紀去讀書嘅，係啦，即係佢。咁又唔係 MBA 需要一啲工作經驗先讀嘅喎，又唔係即讀係最好嘅噃。可能你而家都適合嘅噃。但係 MBA 嚟講，佢唔係。佢唔多工作經驗啊嘛。我係一個學渣嚟嘅，我仲未有呢個大學學位嘅，所以我應該係首先讀咗個 degree 先。咁我之後我就應該可以直接再落去 MBA，即係如果我要讀嘅話，就可以直接落咯。咁我知道其實 MBA 好多時候都唔係為咗學更多嘅知識，好多時候都係為咗 connection 去做。識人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佢家中唔係好需要讀呢個 MBA，佢已經識好多人。係，我都唔明。同埋佢讀完，我相信佢都唔會做嗰啲嘢嘅，又係。未必㗎，可能佢真係出條筋，覺得喂，我就係想做一個成功人士咁樣。喂，但係你諗住即係進修係真係返學嗰隻啊，定係可能係要佢或者係好 part time 形式嘅？你唔係 full time 返學啊？我係屬於質感人嚟嘅，我要面對面先至可以做到嗰個最好嘅吸收。即係我以前讀書都係坐頭幾排嘅，即係頭1-2排嗰啲嚟嘅。呢個唔係因為要咁近啫，係嘛？你唔明白意思算啦，冇嘢。繼續講。唔明，
但係我即係點講咧？我好易分心嘅，咁所以如果係一個好舒服嘅環境，即係如果唔係慈姐監督住我嘅話咧，我可能就會走咗去整其他嘢。我監督佢今日出現都要啲力氣嘅又係。OK，咁所以你真係要上堂，真係要即係可能多啲時間翻學啦。係啊係啊，我嗰陣時入綠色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係有個前輩同我講，即係佢唔同 team 嘅，佢冇一個誘因係一定要請我嘅。咁嗰個前輩同我講話，佢讀呢間去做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公司會報翻埋大學俾佢讀嘅。咁但係我後尾發現原來嗰條路線咧係同我心目中嗰啲出入嘅，咁所以我就冇 join 到嗰條 line， 係啦。咁所以而家就想自己又再試下。係啦，靠自己嘅積蓄就去讀咯。好啦，努力啊一切，希望你事業、家庭同埋呢個愛情今年都好順利啦。要學業啊，sorry 啊。我再加埋學業係喎，仲有學業。OK，咁4樣嘢，好，4樣嘢都相得益彰啦。OK，好的，好加油，多謝晒，拜。